歡迎大家嚟睇伯明翰唐人街呢個天巴日樓盤。呢個盤呢個位置非常好，佢就喺 Chinatown 隔離嘅啫。咁如果去 New Street Station 呢，佢大概係5分鐘嘅路程。入到嚟啦，呢個771尺嘅兩房，呢個係頂樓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呢係向東南面嘅，望住來源非常之寧靜。入到嚟廚房嘅位置啦，你見到爐頭啦、焗爐啦、雪櫃啦、微波爐啦。同埋有個洗碗碟機嘅，洗碗碟機咧業主都冇用過嘅，好似新嘅一樣。全屋咧有2個 modern 式設計嘅洗手間啦，用雲石同埋有個浸浴位嘅，呢個就係下廁。好，嚟到主人房啦，其實你見到佢一個 double bed 三邊落床啦，咁另外個窗口都係望翻落遠景觀嘅，咁個大衣櫃行過嚟。入翻呢個套廁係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亦都係雲石嘅。咁呢個就係細房，都係一個 double bed 可以三邊落床嘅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其實業主而家呢可以安排睇樓嘅，咁真係平過市價4成，可以歡迎聯絡我哋。窗口都係望翻成個來源非常之寧靜。咁呢個單位呢，仲要係連車位放齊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其實喺市場上平4成係非常之少。有興趣聯絡我 Rich Office。